唱得好好啊！
咁結果咧，四個評判咧為佢轉身。咁原來咧，佢每一日咧都會街頭演唱。咁佢話佢每一日咧圍住佢嘅都有成二三百個觀眾，我覺得好似我哋咁樣。咁當刻我就諗，如果我有機會可以喺內地發展一下，唱下歌，有多啲嘅歌唱經驗咧，我都覺得呢一即係此生都無憾。所以睇咗嗰個節目之後咧，我突然間好感慨啊！我見到嗰個男仔上到一個大舞台，有四個評判為佢轉身，我好為佢高興，因為佢係由一個街頭嘅位置去唱歌，建立咗同粉絲建立咗一個友誼。個粉絲每個星期咧都會每一日咧都會聽佢唱歌，佢每一日咧都要行120公里路去揸車去唱歌嘅，呢個來回120公里，好唔容易，好唔簡單。咁所以佢當刻四個評判為佢轉身嘅時候咧，佢喊啊！嗰個男仔，我嗰下我睇咧，我都覺得我好感動。如果嗰個係我咧，我都會好開心嘅。咁啊，所以我都好多謝呢度咧每一位，即係咁熱嘅天氣嚟到呢度聽歌，或者特登坐飛機一翻嚟香港都聽我哋唱歌嘅朋友，甚至乎內地嘅聽眾咧，無論幾熱咧，都特登咧搭火車，唔係火車啊，搭鐵路嚟香港。所以好多謝好多謝愛彭子嘉嘅每一位聽眾朋友，我愛你哋每一位，我會繼續努力噶。多謝多謝，我希望做到嘅嘢就係用音樂帶正能量俾大家。跟住咧要還下啲歌債啦，因為我知道咧好多朋友都等咗好耐好耐，我都盡量咧可以唱到嘅話咧，都今晚送俾大家嘅。咁除非可能一次過點三四首歌，冇辦法一次過送曬，咁留待聽晚啦。好，聽晚大家會唔會出嚟聽歌㗎？咁最緊要出嚟聽歌要注重安全啦，咁同埋帶多啲水出嚟飲啦。戴下手巾仔抹下汗啦，同埋準備定啲咩？準備定嗰個好熱情嘅氣氛，我哋一齊去玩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嚟一首好温情嘅歌，送俾大家咧係關正傑嘅《星》，多謝大家。我記得呢一首歌亦都有個小插曲嘅，當時喺旺角唱唱下歌，突然咧就係、是。有好多着咗制服嘅人咧入嚟咧，就叫我哋停機。我啊嚇到啦，即刻即唔嚇到喊啦，唔知咩事。咁我睇翻啲片段嘅時候咧，當時好多好多有喺現場嘅聽眾朋友，今晚都喺度。當嘅時候我見到大家都好撐我，咁亦都好感動、好感慨、好感觸，因為大家用一個行動去支持一個在街頭演唱的歌手，帶給我這麼大的動力。所以無論多艱辛，我都盡量會去做好我這個歌手和街頭藝人的工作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們。送給你們的是關正傑的《星》，多謝大家。常在海眼睛下观望前程，夜晚风更清，这一片荒野地，沿途是奇妙方向未能令。Oh
陣，滿天星光，我不怕風整夜，換上是期望，過黑暗是黎明。何可惜有心人，伴我以後不愛。多謝大家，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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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